哦，排隊有人排隊，呢度食叫做糟粕醋，咁樣排隊喎，哇！咁樣排法嘅喎，15蚊2盒，你要邊2種啊？揀啲平時唔係成日食得到嗰啲啦，芒果好，蓮霧冇得食過，出邊都有得食。嗯，出邊有得食係會平啲嘅，不過外邊環境冇呢度咁舒服，係平到好多嘅。有啲草用海草嚟煮飯，第一次見。有啲木耳同埋一啲蔬菜啦，咁下邊就粉底嚟嘅。呢一種佢又唔係話桂林米粉咁粗。終於嚟到酒店啦！咩？訂咗呢度呢個酒店，107蚊咋，平啊！呢個酒店咧，其實我之前都睇過嘅。我有睇過㗎。海口江灣海景大酒店，海景喎，唔係江景啊，不過唔重要啊嚇。12樓19號房，咁啊訂嘅房間咧133有找，咁啊當133啦。1319係呢邊，19呢度喎，開住咗嗰個房門啊！呢度啊，嗱，如果你話388咧，咁啊退房啊，而家即刻去，唔係，大佬130蚊嚇，係夠啲㗎啦。啊，你唔好同嗰啲500蚊嗰啲比，咁啊起碼都有啲風景啦。仲要咁喎，呢度去騎樓路街好近㗎。啊，好靚喎！面前咪就係騎樓路街咯，行過下邊呢條橋都係我哋揸車唔使嘅。張床房咁啊，如果係再細啲，2張細床咧，120蚊。都唔使啊！130蚊，103蚊，係啊！我哋睇過好多啦，呢度邊酒店都唔平嘅，佢300幾、400幾啊！ 400幾啊！全貴，又係呢個地段。哦，呢度洗手間，哦，佢係咁嘅，仲有個洗衣機添。常喎，海邊嘅酒店咧係要有配洗衣機嘅喎，嚇呢個要搞清楚先喎。俾你嗰啲去完海灘啊，嗰啲去完海灘咁樣嗰啲衫要沖啊嘛，咁咪攞嗰個沖咯嚇。咧仲要包個停車場添，乜早餐有冇我都唔知啦，唔重要。我哋唞一唞，等陣去嗰度。好啦，我哋天氣不似預期出嚟，周圍行下食下嘢咁樣啊。經過啲短時間揸下車咧，我上一集講過咩啊？上兩日我對嗰啲話大城市啊，話佢交通唔好咧，就係致以深嘅道歉啊嚇！湛江都算係好守規矩嘅，唔係我講交通，先講交通先。你睇下，其實廣州真係好守規矩，各位香港觀眾，你哋翻到嚟千祈唔好再講廣州啲交通點樣差。都唔係嘅，係真係差。呢個係事實。你喺條街度行咧，嗰啲車都唔讓你嘅。第二，啲廣州咧仲熱過呢度喎。呢度咧好似梅雨天咁樣，點解會呢幾日？唔係啊，我睇幾個鐘預報針係啊，廣州係23度大太陽，呢度啊得嗰20度，陰雨又大風。陰雨，我哋今朝早嘅時候揸住部車咧，去到湛江徐聞交界嗰度咧，少嗰件衫就唔係喺度講話啊，點解好似去咗湖南咁嘅？而家我哋好似去咗長沙咁啊，係啊，係嘛？有少少似去咗長沙咁嘅，點解又會呢度咧海口嚟㗎？係啊，啲外省菜，唉，都係外省菜多啊。咁其實咧唔使擔遮都得㗎嚇，因為我哋唔使擔遮都得嘅。咁我哋先頭咧都冇諗住揸車出嚟，你睇下嗰條路，哇！呢啲唔係新樓盤嚟嘅，哇！住到滿喎，啲90年代到2000年左右啦，90年代應該冇咁靚嘅，2000咧。佢個規劃啊，俾湛江亂啊！亂啊，係啊！湛江都係規劃廣東。話晒都係廣東，係啊，呢邊就即係佢已經係第一個城市啊！係啊，如果佢唔係咁嗰陣，都唔會炒到咁亂嚟啦。我又唔明啊，佢點解炒得高過湛江喎？如果俾我，係啊，湛江都有啲咁多都唔可以講佢失控嘅，但係都有少少本末倒置啦嚇。另外一件事情咧，呢度都算大路啦。我對上一次見到條路係咁樣冇路燈嘅咧，喺武漢啊。佢好似猶如死城一樣喎，但係條路有人，唔死城。而家呢個時間梗係啦，你再晏少少，而家落班嘅。中醫藥學校嚟嘅，大學校嚟喎，睇上去。因為學生放學就冇人正常啦嚇，但係冇路燈嘅咧又會，因為成日未夠鐘開燈咧，
我更願意相信未夠鐘開燈啊，係冇理由咁嘅，係啊，仲有海南開放大學，我哋咧繼續往前邊嗰個方向行啊嚇，嗰度終於咧我哋見到有路燈啦，係有開路燈嘅，只不過唔係好光嘅啫。嗰啲樹木咧都係其中一個因素嚟嘅。咁啊呢度應該係因為舊城區嘅原因啦，咁啊所以啲規劃肯定係冇話好現代化、好高樓大廈咁。但係咁樣有咁樣嘅好處嘅，唔係全部都高樓大廈就千篇一律。呢度咧喺條街度行咧，好容易認得到就係海南嘅一個城市，即係呢段少啲啊。佢主幹道咧係有好多椰樹㗎，唔係呢度，呢度冇啊。主幹道係會有嘅。呢條路咧就光猛少少，咁我估嘅啫。先頭嗰條唔係市政路嚟嘅，嗰啲可能係地產發展商嗰啲路咧未整得靚嘅啫啊！喺呢度上邊有路燈，不過咧都係好大雨，黑麻麻，好大雨，咧俾我開佢哋唔落雨都熱情不減喎。呢度咧就係海南大學南門夜市啊！哦，步行街嚟嘅，真係喎，步行街嚟嘅。日花市咁啊睇幾耐啊嚇！原來功夫㗎，我以為咧得嗰兩間鋪頭仔自己開心下，自娛自樂嗰種嘅嘢，原來唔係嘅。係海南。海南最大夜市，海南定係海口先？海口咪即係海南。咁啊係。咧我以為落雨應該都會冇乜人咯，都唔係㗎噃嚇。一路行我已經一路講咗我不如走先啦。試下揾間麥當勞叫個外賣咪算啦咁嘅，都唔係要喎嚇。唔食都睇下呢啲咁多人嘅地方，就抱住咁嘅心態嚟到呢度睇見啦。啲嘢食啱唔啱係一回事啊嚇。佢中間有位喎，零水酸粉啊，佢中間仲有座位俾你坐嘅。手搖茶啫，檸檬茶啦，我估。哦，咁樣嘅，不可惜啊，真係落雨。如果真係要食咧，就要抹乾淨張凳咁咯。烤麵筋、鐵板魷魚、生蠔，萬寧後安湯粉嗱。如果真係要揀一個咧，我想試呢個啊。呢邊咧就手機電腦配件，即係嗰啲手提電話貼膜啊、充電寶啊嗰啲咯。食緊新疆炒米粉，好辣㗎。係啊，聽講呢樣嘢咧仲辣過湖南嗰啲都係小兒科啊。江西嗰啲都叫大哥啊，新疆炒米粉啊，有手抓餅啦，同埋臭豆腐，我都聞到好濃嘅臭豆腐味。呢度係俄羅斯大肉串，即係點？生蠔、扇貝、鐵板魷魚，咁啊食得開心嘅喎嚇喺度。邊嘅右邊係咧，先頭所講嘅賣下食物以外嘅東西咧，主要以手提電話配件為主。呢邊咧就係食嘅，賣食嘅咁嘅咯。食方面咧，主要都係以燒烤嘅為主，燒烤生蠔20蚊10個。哦，呢個 size 嘅，不過其實 OK 嘅，20蚊度。呢個有啲吸引力喎，零水呢檔仲咁光猛添。哦，咁樣嘅喎，呢檔有啲吸引力啊，行咗下先嚇。呢個有啲吸引力，咁多間啦，就係呢間有啲吸引力。嚟自揚州嘅揚州炒飯啦，嚟自重慶嘅酸辣粉啦，即係嗰啲麻辣燙啊，倒啲湯料落去烚啊，好辣嗰啲。雞蛋仔都有添，哦，排隊有人排隊，呢度食叫做糟拍醋，咁樣排隊喎，哇，咁樣排法嘅喎，哦係咁嘅，好多人排隊喎，睇嚟呢個應該係最旺嘅。哦，嗱，基本上係睇過啦。燒烤以生蠔為主，先頭嗰個粉係可以試下嘅，但係就唔止一檔，幾檔都係。呢啲係大可不必啦嚇。我都以為落雨應該冇乜人㗎啦，等間麥當勞坐下食飽就算啦。仲要咁喎，今日唔係一個節假日嚟㗎。
咁啊可能會有啲阿爸阿媽咧就帶個仔仔啊女女啊過嚟大學開學啦嘛，咁啊可能會有啲咁嘅客，完全比我想象中要人多要旺嚇。而家就算我想話揾個地方坐下食下咧，都有啲難度啊！仲有廣式腸粉添，咁多人㗎啦，比我想象中，而且都幾長㗎。咁佢係封咗條路啊，大馬路嚟做呢啲嘅。做呢啲夜市，咁咪幾好咯，係咪先？啱唔啱食係你嘅事啫，你係都唔中意食都冇計嘅。但係咁樣啲小市民先有錢賺㗎嘛。我就係有一個係想食嘅。嗰度仲有正宗揚州炒飯喺度炒緊。揚州炒飯。係，佢係現炒，因為睇咧佢係用火炒嘅，係咪？嗱嗰個啊，老細喺裏邊戴住個口罩嗰個。係，但係我唔係抹乾淨佢咯，真係要食。呢個多人喎，湛江都有啦，好多油啊！唔係賣食嘅咁多檔，呢檔最吸引啊！賣衫喎，都多人喎，真係喎燒生蠔、淮南牛肉湯燒餅都幾好嘅，其實好食嘅，不過呢間我唔知整得點。仲有腸粉添，全家福15蚊。正宗啊！一睇手法知啊，陽光風味嘅。有固定嘅鋪頭啊，海南清補涼又係要一試，梅菜扣肉餅。清補涼可以。後邊有沙鍋米線。有文昌普羅粉，13蚊咋，又唔貴啊，最貴13喎，對，辣的。呢邊咧餐廳夜市大同小異不再多講啦嚇，諗下都係算啦。呢度有好多唔同嘅水果喎，呢一個喎，講唔講得出咩名咧？左邊右邊。前邊後邊全部講唔出咩名啊！15蚊2盒，你要邊兩種啊？揀啲平時唔係成日食得到嗰啲啦，芒果好，蓮霧，我都食過，唔係成日食嗰啲咯。嗱，嗰隻20嗰隻，呢個咩嚟㗎？我知呢個咩嚟，芒果好啊，好。呢個啦，上次喺廈門食過啊，開個窿，將啲汁落去飲水啊，專門賣芒果。你知唔知靚女喺度做緊咩啊？靚女喺度直播緊啊！喺嗰個位置啱好遮住咗，有個加油站。如果有機會，我哋過去睇下海南油價幾錢。不過就算今日睇唔到都冇所謂，實有機會睇到嘅。究竟又真係貴幾多咧？呢個叫元江加油。再睇翻啲水果先啊，榴蓮、海南鮮果係啊。中國咧而家已經有榴蓮啦，因為早幾年咧啲榴蓮價格俾人壟斷咗啊，好貴啊！咁榴蓮咧，你哋需要啲時間令到佢棵樹變老嘅嚇。呢度都有海南榴蓮。呢度油價喺後邊有塊牌寫住。終於睇到油價啦！哇，嗰粒字細到咩咁？我睇見啦。講92號，即係我哋平時加最多嘅。廣州係7蚊零幾，當7蚊，我哋當7蚊計啊。7蚊1啦。呢度3條8，即係貴咗1蚊8。我哋咁理解啦，就咁理解啦。貴咗1蚊8。即係貴咗10%幾，係啊，路橋費唔係7蚊嗰隻係另外仲要俾錢㗎。7蚊仲要俾錢啊？係啊，佢係冇打喺嗰個柴油入邊啊。你我柴油上到係要另外再交路橋費嘅。係啊，用汽油嘅車輛就汽油就唔使。淨係喺加油站度體驗咗。我哋喺嗰個夜市嗰度就冇揀到，因為啲凳又睇上嚟好凍啦，又落雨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咧然之後咧就諗住去老爸茶，但係原來閂晒門啦，已經樓盤嚟㗎原來。嗱，嗰度嗰啲全部樓盤啊嗱。係啊，哇！呢啲未賣出㗎。咪有幾？有幾盞燈咯，係喎。有。經過商議之後咧，決定都係咁啦，算啦嚇。
都係翻返嗰度揾間似啲樣嘅，整個粉食飽咗就算啦，好嘛？係咯係咯。係啊，食個咩海南粉、咩普羅粉啊，咁嗰啲就算啦嚇，唔好再周圍行下嗰邊又唔知點。同埋我真係唔敢揸車出嚟先由老婆啊。兩個因素，第一其實可以克服，第一個就係我哋嘅停車場嗰度咧，其實幾少位，但係嗰個可以克服啊，有嘅應該有，但係最大問題就係條路行好繁忙嘅，唔讓人嘅。考慮都係呢啲光光猛猛好過啦啊！當地美食糟粕醋餐廳，老婆食糟粕醋，我食侯安粉咪得啦，海南味道啊！起碼唔使驚落雨先啦，咁而且隔離都仲有螺絲粉嘅，又嚟到餐廳試下個蓮霧先。呢個係外邊買水果嚟嘅。但係番鬼葡萄咧冇咁大隻嘅。咁啊，我哋咧喺度食糟粕醋，要飲到㗎。出邊都有得食。嗯，出邊有得食係會平啲嘅，不過外邊環境冇呢度咁舒服，係平到好多嘅。呢度舒舒服服坐住咁大盞燈，張凳係暖嘅。係啊。嗯。諗唔到。唔係唔落雨都好啲啊！諗唔到。落雨啊，濕地地嗰啲凳。海口係會降到廣州嘅。根據天氣預報顯示啊，大霧預警啊，聽日就多雲啦。跟住三亞咧26度，好舒服。至於廣州咧，竟然比呢度仲要溫暖啊！有太陽。20度。最緊要有太陽。正因為咁咧，我哋嘅計劃可能會有變，就未必喺度留咁多日。可能我哋聽朝咧去完個騎樓路街，騎樓路街必去嘅。下晝退房嘅出發。就過去三亞。我哋今次咧。必到喺海南島必到兩個城市，一個就係呢度，一個係三亞。文昌。仲有一個文昌，其他嗰啲睇心情睇情況。咁喺呢度開到三亞咧3個鐘頭。因為嗰啲人咧，其實佢係打卡環島遊啊。係。其實佢係去嚟去去就係嗰啲咁嘅海灘。海呢樣嘢你睇一次半次咯。尤其對於我哋廣東人咧，又唔係話。即係又唔係話好污糟。即係睇見啦，哇！唔願走啦，咁又未至於。你喺黑龍江開到嚟，有冇睇海？黑龍江梗要嚟睇海啦，係咪先？就好似我哋睇雪咁啫嘛。四川嗰啲嚟嘅。睇海。先頭我見到有部車啊，睇油價嗰陣係喺邊度啊？寧夏過嚟啊，話寧夏你知唔知？嗰啲內陸嗰啲城市多。佢呢個係牛肉粉，咁個湯底咧係會酸酸辣辣嘅。呢啲係海草嚟嘅。海草嚟嘅。係啊。咁啊係文昌特產嚟嘅，文昌好多嘢食。呢個咧就我嘅，呢個咧就係海鮮咯，有兩隻蝦，同埋有啲乾貝咁啦，都唔係乾嘅，有啲海草，用海草嚟煮粉，第一次見，有啲木耳同埋一啲蔬菜啦，咁下邊就係粉底嚟嘅，呢一種佢又唔係話桂林米粉咁粗，地方做粉嘅辦法都係千變萬化，又不離其宗嘅。哦，佢係酸嘅，講明糟粕醋，但係就唔係嗰啲酸到令到啲食物變晒味嗰種嘅，唔係嘅。酸酸辣辣嘅，少少辣，但不多。哇！咁同埋我哋叫個老闆唔好落咁多辣嘅嘢。好似係嗰種一食落去之後咧。馬上醒神嗰種感覺。嗰啲牛肉咧，唔知係咪因為啲醋嘅原因咧，特別滑嘅喎，滑嗰啲牛肉。至於啲粉食起身咧，就似桂林米粉嘅咁口感啊，爽口嘅。係，佢就唔係有啲湖南啊，或者啱先我哋見到嗰啲厚安粉啊，佢啲粉咧係搭埋一齊嘅。呢個口感更特別。食起身爽口嘅，跟住加埋少少醋，唔腥。肯定呢啲好食過嗰度啊！應該好食過。係啊，因為條件有限啊嘛嗰度。係啊，呢度咁大個爐頭。係啊。先頭咧，
最想食嗰個粉咧就係嗰個炒飯，但係炒飯嚟到呢度食。唔係，最想食都係呢一種。呢種粉個湯底好飲啊！都係得，即係佢哋呢一種啊，最想食都係。因為嚟到海口咧，其實都諸多不順嘅，坐船又坐成咁啦，已經算快㗎啦，我哋。包括今日晏晝又落雨啦，而家出到嚟，好彩有美食啫，因為成個人咧都冇咁猛整啊！嗰個牛肉我係最中意，即係成碗粉裏邊，佢好滑醃得到，但係又唔係話醃到肥晒嗰種嘅。仲有呢個羊排，燒生蠔唔食啦。燒生蠔唔食啦。喺湛江都已經好香羊酥味，同埋每嚿都有排骨嘅，即係有骨嘅。蠔就不必啦，琴日先食過，繼續食我嘅粉咯。琴日又係食燒烤。晚黑。五大抽喎。係啊，咁可以。可以啊。純羊排。一夾起身咧，佢唔係嗰啲好硬嗰啲肉嚟喎，好怕嗰啲肉嘅。嗰啲咧夾起身咧，好似夾住嚿石仔咁樣。翻嚟夜市嗰啲。夾開咗呢度仲好嫩添，係啊。路邊嗰啲啊。啲肉係嫩嘅，唔係硬嘅。係，唔係淨係羊肉咁簡單，係羊排啊。大骨。做羊肉煲啊，打煲啊。呢日本身都貴啲啊，羊排嘅價錢。羊髀嘅平。幾吸引。中意食羊肉啲嚿好，佢有少少肥，有肉就有骨。呢啲啊質量好好，一分錢一分貨。肯定啊！好啦，我哋又食飽啦。大家亦都帶大家睇過。大家有機會啊，翻嚟呢邊行下都好嘅。就算好似我哋咁樣匆匆而行，因為咧就好似嗰啲公路電影咁啊，永遠咧最精彩嘢咧都喺條路上邊行走嘅過程中嘅，但係唔係去到一個地方停低佢，然之後慢慢睇。我唔覺得係咁嘅嚇。喺行走嘅過程中去發掘啲精彩嘅嘢咁咯。但係當然咧就唔係全部喺高速公路上邊嚇。我哋而家翻去酒店，聽朝瞓醒覺，就算我哋唔會食酒店嘅早餐嘅啦。旅遊就係咁。直接就去老爸茶，因為其實諗住今晚去嘅。一睇個時間錯咗，都係嗰個好，唔係呢啲唔好啊！呢啲都好有特色。呢啲冇鬼冇特色。呢啲全個一樣啊！呢個已經好有特色㗎啦。我哋今日食呢個，都好努力揾一間睇下能唔能夠可以一試嘅。即係有啲特色啲，不就係嗰個咩靈水酸粉咯？係啊，就係靈水嗱，佢係正前方嗰個咯。坐得最多人呢啲咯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咯。咁黑掹掹咁樣又，唔講。唔係啊，好濕啊啲凳。係啊。你睇下嗰啲凳嚟。我諗再天氣熱少少會好啲。天氣少少呢啲會更有風情。係，如果你話天氣好就好。係，即係大熱天時嗰陣咧。唔落雨就好。係，落雨灰蒙蒙，你冇一種去到熱天地方嘅感覺咯，係咪？唔同啊沙巴。係唔同沙巴。沙巴落完雨咁又涼爽嘅。係一落飛機就有嗰種度假 feel 啊！經過一個超市，17蚊半一板雞蛋。砂糖而家488，仲有呢啲金，係呢啲內地運過嚟嘅。南華水果多啊，金黃芒果、香芒7蚊，當地特產應該係啦，嚇。火龍果6蚊都要。海南特產啊！啲水果啊多啊，好似呢個咁啊，12蚊半一盒，搞到想買過添。香芒好啊。菜價方面呢，4蚊糖蒿西洋菜4蚊，菜心3蚊，正常啦。唔算話勁貴啊，有啲勁平嗰種咯，差唔多咁嘅價錢。你仲揾到呢個啦，海南特產啦嚇，椰樹牌，由細飲到大。